日咧呢個美食特輯，我哋移師到嚟深圳，你一定叫唔到呢啲㗎天花板。超好食啊！我最愛。哇，感覺好似去咗日本咁喎，真係未試過喺深圳食咁貴嘅嘢。我覺得1888有啲貴，暫時都幾好食喎，個 view 又好靚喎。咩部位嚟㗎？係啊！哇！我人生第一次食提燈啊，未成熟嘅雞卵同埋豬卵管，好正喎！有冇傲人嘅傷風嘅感覺 ？Recommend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蔡嘉欣嘅 channel。Hello。我哋就喺一個地方咧，喺南山區嘅萬象前海。今次係嚟食好嘢嘅，所以有幾間餐廳咧都想喺呢條片拍俾大家。首先要去萬象前海一間我非常中意，已經係今次第4次回訪，叫做炳勝私廚。嗱，呢一間咧其實係廣州嘅粵菜品牌啦。咁炳勝旗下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小分支，但係炳勝私廚咧就係炳勝入面最 top 嘅，所以可以話係粵菜入面最頂級嘅。私廚成個概念咧就好似即係 private chef 咁，所以一入到嚟呢間餐廳咧，你會發現佢大廳嘅位置咧其實係比較細，但係反而有好多呢啲包廂。你睇我哋3個人都可以包一個箱，佢就係要俾你一種賓至如歸，私廚為你煮飯嗰種感覺。呢度每一個小包廂咧都有呢一個茶水間，佢會為你喺呢度泡茶。嗱，嚟到呢度係咪覺得佢好貴咧？其實佢真係唔係好貴，每人人均幾百蚊。咁我嚟過食晚市啦，今日我哋咧就嚟呢度飲茶。打頭炮炳勝必嗌就係呢個叉燒雙拼，哇！成個外殼脆皮叉燒，細細啖。呢個係蔡嘉欣自愛。我最愛脆皮叉燒真係超好食，即係咬落去夾夾聲，跟住啲油即刻爆出嚟，然後佢有啲糖衣咁樣甜甜地，哇！好好食，最好食，好食啊！再試下呢嚿，哇！喺呢個燈光下面佢見到晶瑩剔透嘅肥膏，哇！Oh my god！呢個叉燒99分，因為咧佢係肥得嚟咧，佢嗰啲筋咧係好彈牙，同埋佢嗰個汁咧包裹住，哇！完全係 top 啊！炳勝啲叉燒真係不得了。呢個我未食過啊！呢度咧嘅點心咧要預留㗎。呢個係 Fifi highly recommend 嘅，勁好食，同埋佢個皮咧都係好煙。哇！汁唔得啊，浪費咗我啲汁啊！嗱，呢個咧叫做藤椒蝦餃王。呢個咧係我特登問佢攞嘅辣椒醬，勁好食。係平時咧我食呢個牛腩米，佢先有跟埋咯。如果平時食嘢就冇嘅。佢好佢有啲爆汁嘅感覺。食完個蝦餃咧係勁多汁咯，未試過食咁多汁嘅蝦餃。真係啊，好好食！我哋3個而家係一致讚好咯。佢入面係勁足料啦，啲蝦係有2隻啦。啲皮係薄嘅，仲要個皮有藤椒味。係，但係佢藤椒咧唔會搶咗啲鮮味喎，真係。我上次1點嚟食啲嘢食已經冇晒，所以大家記得預。我都係啊，就係你一定叫唔到呢啲㗎，呢啲要喺微信預留㗎。點解要叫6粒啊？咁就多得滯。呢度嘅招牌菜叫做冰川茄子，好食喎！個質感係你前所未有食過嘅茄子質感，因為佢入面咧啲茄子咧係啱啱爛晒，好似爆漿，但係外面咧就乾乾地啦，有啲隻燒似嗰啲燒餅啊、燒南瓜，即係你一咬落去個層次係好豐富咯。個醬汁調味啱啱好，少少甜味，果然係招牌菜。試下呢個，呢個我第一次食梅菜扣肉拉腸。廣東係好中意做啲腸粉，但係咧我未食過腸粉咁樣嘅形態，佢煎到扁扁，好似葱油餅咁喎。哇，好脆！哇，呢個都好好食喎。呢個梅菜扣肉咧入面好好食，同埋佢係真係咁樣完整一片，肥瘦均勻。但係佢唔似腸粉咯，佢似嗰啲梅菜扣肉葱油餅咁樣，但係又唔會去到好油膩喎，啲油 balance 得幾好。脆皮玻璃燒乳鴿，我係超中意食乳鴿嘅人，但係我成日都會俾啲乳鴿搞到好失望。真係天花板！佢個皮係脆到癲啊！超好食啊！咬落去咧係爆汁啊！真正嘅外脆內軟，好嫩啦！啲油香爆出嚟，啱啱包住啲肉咧，哇！你睇睇個層次先啦，大佬，見唔見到個皮下面有層少少嘅脂肪，仲有一嚿肉，哇！我本身咧好中意香茅，呢個皮咧係超重香茅味，勁好食，勁 juicy。我第一次食係簡直係覺得震撼，我時常懷念。
下一個點心叫做玲瓏雪梨角，你睇下幾精緻，細細啖咁樣。佢係一個鹹水角啊！哇！啲皮點解都可以整到咁脆嘅？佢入面咧係有蘿蔔啦，跟住有一粒粒咁樣脆脆地冧埋啲牛肉，然後細細粒，好精緻，好清新。咁啊，食一啖海參寶寶先。海參原來可以咁好食，平時海參係冇乜味，但係佢攞啲青葱去調味咧，搞到佢係好 refresh， 係鮮，好正。呢個 Phoebe 推介嘅清湯牛腩米線，雪一啖清湯先啦。我見到佢好多葱鋪晒喺度嘅，勁鮮甜，係陣陣甜味熬出嚟喎，好濃。哇，好正喎！你睇到佢個樣，好似清清地，但係個湯應該係內有乾坤嗰啲。同埋咧，點埋呢個好辣椒醬仲好食。試試呢個剁椒先啊！哇，呢個醬好正喎，同埋呢個米線我都覺得佢個質地都好好食喎，係特別滑同埋彈同埋牙。幼啲啊！唔怪之得你話一碗邊度夠啊？真係唔夠，呢啲係俾人鬧一晒啦。我覺得個牛唔夠佢個湯底同米線出色。係啊。個牛咧鞋咗啲，韌咗啲，但係呢個湯底真係不得了。最後一個招牌菜亦都係甜品，哇！炳勝菠蘿包，哇！呢個視覺有冇傲人嘅傷風嘅感覺？今日猛烈喎！Anyway，呢個係 recommend 嘅，一定要食。每次嚟我都會食菠蘿包咧，唔好睇佢好大嚿咧，其實佢係空氣一樣咁鬆軟，同埋佢最威咧就係真係有菠蘿餡嘅，OK？好脆！佢嗰啲菠蘿餡嗰啲蓉咧係腍腍地嘅，絲絲嘅菠蘿，然後嗰個果醬嘅部分唔會太甜啦，但係最主要係呢個包好有空氣感，一咬落去咧係綿綿嘅，跟住個皮脆脆嘅。炳勝 recommend。食完炳勝今餐埋單，我哋一人大概256蚊人仔，咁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嚟食到嘅質素咧係真係完全係超值，樣樣都好食啊！好驚介紹完俾你哋之後咧，以後我都 book 唔到位食。第二間餐廳，我哋嚟到福田區，喺深圳非常出名，開咗3年嘅燒料店 Bonyaki。呢間店咧藏咗一個商場嘅小巷子入去，一入嚟咧，其實成個環境咧，我覺得都係好現代啦，好熱鬧啦。你見到啲師傅已經喺度，哇，好多嘢喺度燒緊咁樣，係目前深圳都非常 hit 嘅燒雞店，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將佢評為深圳日式燒雞店嘅 No.1。嗱，呢一間咧，佢係主打炭燒嘅各種燒雞串啦。咁除咗佢燒雞好出名之外咧，你見到有啲乾節糟鴨舌啊、鵝肝啊，因為係日式居酒屋嘅關係咧，你都會揾到一啲魚生啊，或者比較特別又有少少中式嘅創意料理。然後咧，呢度就係佢招牌燒雞啦。價位咧其實就唔算話好貴啦，但係佢喺深圳嚟講，我諗又唔算好平嘅，因為你見到呢啲25蚊一串都幾多嘢食啊！目測，等我嚟試下呢一個花雕甜蝦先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喎，佢調到少少花雕味咧，好香甜。紫蘇肉包雞，哇，超好食，好食到紫蘇肉包雞。Sorry。紫蘇葉包雞，呢一個巨好味啊！佢有啲紫蘇葉咧包住個雞腿啦，然後個雞皮薄薄一層好脆，爆咗啲油香。呢一度咧係用一種叫做荔枝炭咧係燒烤嘅招牌菜，吞拿魚蓉海膽，有3層紫菜啲壽司飯，哇，好吸引呢個。佢個3層紫菜係勁脆啦，啲海膽係好鮮甜，一啲腥味都話好 creamy， 仲有乜加埋啲吞拿魚蓉，加埋啲飯，巨好食喎！得我哋2個撐呢一碟咋，一定要嗌，我哋覺得極好食。個雞亦都勁好食。呢度真係唔輸嗰啲嘅 Yardbird 啊 Birdie，我有成扎嘢，全部嘢都好好食。試呢個先啦，雞皮爆蝦。呢個幾有創意喎！佢係有層油脂包住啲蝦咧，但個蝦普通唔夠鮮唔夠彈牙，但係我覺得佢好有創意。佢哋食咩喺隔離都話哇好食喎！呢個雞串，哇好食喎真係，勁好食。啲味好野味啊！我讚不絕口，我覺得可以 encore 喎呢間嘢。係啊，雞翼乾杯耶！佢啲調味咧係好正嘅，即係嗰啲鹹啊、黑味粉唔知幾多味咧，好香口啊，燒到好香，好 juicy， 個皮好脆。同埋我覺得 overall 咧啲雞全部好嫩咯，一啲都唔乾唔柴喎。開心飲杯。
哇！呢個雞皮，勁好食雞皮，係啊，超脆。哇！哇！聽唔聽到霎霎聲咧？哇！呢個雞皮咧要滴少少呢個檸檬。嗱，佢呢個檸檬呢個嘢都好得意嘅，雞仔咁樣嘅。跟住你咁樣擠咧，佢就會喺個嘴，好似好癲啊！脆到咧唔會去油嗰種感覺。哇！我好耐冇食過咁好食嘅雞皮，講真。切法係點樣切嘅？咁樣 S 型、S 型、S 型咁樣嘅喎。樹葉型咁樣。係啊，出邊嗰啲雞皮一塊噶嘛。又嚟啦。呢個係鵝鵝肝。呢個鵝肝多士係咪係拿破崙嚟㗎？真係好甜喎，甜品咁甜喎，嗰隻。我覺得配拿破崙底好新鮮喎，夾埋一齊咧好啱好喎。好脆。各位，重頭戲嚟啦！呢度咧有一串燒咧叫做提燈，咁就係由未成熟嘅雞卵同埋豬卵管組成。哇！我人生第一次食提燈，你睇下。一咬咧啲蛋黃係爆出嚟喎。係啊，未成熟嘅雞蛋原來係咁嘅喎，一個膜。唔係好腥，我覺得好正喎。但我覺得我中意嘅程度係一串 OK 咯，恰到好處咯。但我覺得係好衝擊喎嗰下。係啊！我第一次食嗰陣嚇親咯。係咯，爆卜跟住爆珠咁樣。但我覺得噴出嚟嗰啲係啲蛋黃味咯。好濃。係係嗰啲藍黃、夢黃蛋黃味，我係中意嗰啲嘅喎。可以試下喎，提燈。噔噔。好好味，好好味！今餐呢，我哋4位食咗人民幣2219，人均大概500幾蚊左右啦，好好食，真係，我覺得係可以回購啊呢間 ，recommend。第3間餐廳，我哋嚟食深圳嘅 Fine Dining Ansu，咁佢係位於深圳 Shangri-La 嘅40樓啦。一嚟咧，成個裝修係好高級嘅，佢樓底好高啦，有個大落地玻璃咧，係俾你可以俯瞰呢個深圳嘅夜景啦。跟住嗰邊仲有一個 open kitchen，咁呢一度咧係一個廣府粵菜嘅 fine dining，都要成188人民幣10幾道餸㗎，哇！真係未試過喺深圳食咁貴嘅嘢，試試佢啊今餐。咁呢一間咧，其實佢係攞咗嗰啲大陸嘅黑珍珠榜啊，跟住又入圍咗嗰啲 best 餐廳嗰啲嚟嘅。同埋呢個 chef 咧，佢係一個廣東人啊，叫阿 Jeff，就食呢個廣東菜系嘅 fine dining， 期待試下佢第一道菜先，有一個黃油蛋糕，上面有個天婦羅蝦與白松露。Oh my god，有啲嚟，酸酸甜甜，跟住呢個包外脆內軟，好食喎！呢個好似一個點心，咁佢係咧一個唔知咩無青根嗰啲植物啦，再加白松露做嘅一個酥皮咁樣，配咗一個咧胡蘿蔔嘅發酵茶，好開胃啊！酸酸甜甜，有啲蘿蔔嗰啲味。哇！呢個酥超好食啊！佢入面咧係好似嗰啲蘿蔔泥啦，跟住咧佢係做到軟糯嘅口感，好清新，白松露味係好香嘅，跟住個酥皮好脆好熱，一入去哇爆汁嘅感覺。即係雖然我覺得1888有啲啲貴，暫時都幾好食喎，個 view 又好靚喎。佢帶我去參觀佢哋呢個開放式廚房，帶我去一個 tour 喎。中間呢張台係佢哋特登訂做嘅，要哇100萬嘅，中間呢張台都。鮑魚翅羹係咯，啲豆腐花咁嘅。如果你香港用呢啲食材就唔係1800咯，唔係 beer。係啊。節瓜花咁樣，跟住入面係有啲田雞腳啊，有啲蝦啊，仲有個湯，哇，好似好 minimal， 好有禪意咁喎。熟成1周嘅乳鴿，仲有鴨肝醬、雞肝汁、陳皮味嘅泡沫，好好食啊！好脆，爆油片皮鴨嗰種有少少皮肉分離嗰種感覺，同埋佢熟成咗好好食喎。配上一個自製嘅超好味小饅頭，點佢啲雞肝醬 ，Oh my god， 一流。最後嚟到甜品，睇落都非常吸引啊！試下呢一個珍珠奶茶撻先，有啲奶茶 cream 㗎，好好味啊！個撻係咩？食飽飽，我哋一人食咗差唔多2000蚊人仔，非常好食啊！我覺得呢一間係每一道餸呢，你都覺得哇〜整得好好食啊！啲中餐跟住係好精緻、好有層次啦，嗰個擺盤亦都係好靚啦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再換 menu 咧，係可以考慮 encore 嘅，有驚喜。謝謝謝謝，阿蘇芬尼亞，拜拜。總結所有嘅 fine dining 中餐或者亞洲 fusion 都 recommend 好味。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條深圳好餐廳嘅影片。咁有機會咧，我哋下次再做，或者我哋做其他香港主題嘅。大家如果中意咧，記住要俾個 like 啦。
留言啦，subscribe 多謝，拜拜。